好啦，咁啊壓尾啦就嚟一場，即係當然啦，每個禮拜都有嘅重錘出擊啦。咁就先俾一場呢場睇下大家嘅心水同我啱唔啱啦。我就俾一場法甲啦，唔好淨係話肥蘇式俾巴甲。法甲就係伊維恩對羅連安特呢場波。要比嘅原因呢，其實我就覺得咧呢場波首先羅連安特咧呢個伊維恩先啦。嗱，伊維恩呢，其實呢班波呢，就主場特佳嘅，不嬲都係。咁其實呢，近期嚟講，尤其是呢，雖然呢上一仗啦輸俾馬賽0-1，咁上個禮拜，但係之前喺主場呢，就3-0嘅巴斯蒂亞係開咗齋嘅。咁曾經亦都喺主場1-1和過里昂。嗱，大家見到佢個主場能力係相當好啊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佢作客比較挑剔，咁但係我而家就睇準佢翻主場嗰個因素啦。咁啊，甚至早前即係叫第一周啦，都係2-3，即係輸，但係咧輸俾呢個呢個波爾多2-3，咁足證個入球能力啊，或者個表現係相對好啲。嗱，羅連安特今年呢嘅表現令人真係相當刮目相看啦。排第4位喎，而家球隊啊，上一仗主場1-1和尼斯，有啲跌窩跡象，但係之前一仗呢，亦都係打少即係佢哋打少2個人情況下呢，都能夠2-1贏咗雷恩嘅。咁但係之前亦都係戰績唔錯啦，喺主場接連呢，都能夠贏過藍石同埋呢個蒙彼利埃，咁亦都曾經作客咁啊和過巴黎聖門。嗱，足證點解我講咁多呢啲比賽結果呢？其實我覺得呢兩班波呢，近期呢個入球能力係相當唔錯，尤其是主場伊維恩同埋呢羅連安特作客情況下都入到波。哇！外邊參考指數呢，我睇準佢嗰個2球半盤啊，我就幾中意個入球大。咁大家應該呢，我諗經過上一季之後呢，將啲法甲全部經常開細嗰種感覺，嗰種麻木呢，應該要抹走㗎啦，麥傑仔。即係呢場我就睇好大，我覺得伊維恩喺主場呢，同呢個羅連安特呢，應該係可以製造一場入球大俾大家嘅。哇！咁眨下眼呢，今日嘅即係禮拜6呢嘅時間呢，個贏波攻略就差唔多時間啦。咁啊，記住除咗睇節目之外啦，仲有我哋其他名家嘅分析啦，同埋一啲推介，仲有語音半場分析。當然，聽日繼續有贏波攻略。今日時間差唔多，拜拜，拜拜。